呢單嘢有趣喎，佢咧就單車爆胎啦，就去揾單車鋪換內膽啦。咁單車鋪咧，佢就話嗰間單車鋪咧喺條 link 度咧加料喎，好黑心喎。咁我唔知係咪真㗎。咁但係有時咧，單車鋪嗰啲一星負評咧，永遠係比4、5星嘅啲好評好睇嘅，因為通常4、5星嗰啲咧，都係話啊店家態度又好啦，啲車又 set 得好啦，價錢又經濟實惠啦，即係呢啲比較悶啊。即係有時啲一星負評咧，裏邊真係笑料百出嘅。咁就係即係我哋都知道啦，Google 嘅評語咧係冇辦法去證實件事係真定假啦，我哋都係得個睇字啫。有時可能係真係啲行家去搞事啊、整蠱啊，又或者真係有啲客咧係幫襯完係好嬲啦，因為發現有啲嗱雜招或者唔合理嘅地方。好，咁唔講咁多，而家即係嚟睇睇先。好，咁呢一單咧就係發生喺一間賣某個貴價嘅品牌嘅摺車嘅一間指定零售商嗰度啦，邊間唔好講啊，自己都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間啦。咁就佢話咧喺網站先睇，然之後先去問嘅。咁佢就話網站咧清楚列出維修同埋零件嘅價錢嘅，咁亦都有詳細咁講嘅。但係咧佢去到之後咧，佢話完全唔想幫你做啊。咁就佢應該係講話想換嗰個。方心 BB 嘅，呢係 BB 老化想換，咁客戶就提供佢嘅工具啊，已經攞埋工具俾佢哋即係整㗎啦。咁店家咧就話：我哋唔識整喎，你又唔識用你嘅工具喎。咁佢問部車幾多年嘅？佢話30年前嘅。咁店員就話：我先32歲啊！你部車買嘅時候我得2歲嘅咋。我哋點會識做咧？我哋唔做改裝啊！咁舊嘅車咧，嗱，如果俾我整壞咗咧，我都唔知點樣賠翻俾你。以我所知咧 Brompton 嘅方心 B 咧係最容易拆、最慳力嗰個嚟嘅，已經係方心 B 裏邊嘅極品嚟嘅，已經係好容易拆嘅。我唔知佢有冇拆過啦，有拆過應該都肯幫佢嘅。但係我唔知30年前嗰款嘅方心 B 係同而家嗰款一樣啦。咁就講完就算啦，呢單唔作咁多評語啦。呢單咧就係爆胎換內膽嘅。佢話換完之後咧唔夠4日又再爆過啦。開頭咧佢話外胎就冇事嘅，係內膽爆嘅啫。咁而家第2次去咧，佢就話外胎都有爆喎，有裂紋喎。咁佢咧就話呢條胎咧可能冇貨，唔知有冇貨要揾一陣。跟住去到咧又撞啱佢哋食飯咧，又等多1個鐘。佢話搞完呢次咧4日內咧幫襯2次，俾埋一次錢就唔會再去噶啦。咁我點睇咧呢間嘢？我就覺得可能佢第一次換內膽嘅時候冇檢查到外胎嘅裏邊咧攝咗一啲金屬啊，或者係鐵線啊，可能令到條內膽再爆。咁所以咧換內膽嘅時候都要檢查埋外胎嘅裏邊同埋出邊，睇下有冇啲嘢黐住喺度。好，跟住落嚟呢欄咧就係恰你對零件嘅狀況唔清楚啊，就誤導你去換零件啦。好，咁呢單咧佢話有買新車嘅，咁就話啲新車咧就扮到好平咁咧，就其實咧就係上幾代嘅車就去 sell 你啦。跟住亦都講到咧店家對啲售後咧就唔係咁想做啦，亦都唔了解零件啦。上次咧就貪方便擺低架車俾你 check 下啦，因為熟客啦，咁就次次都話要迫力皮要換喎，應該冇咁密嘅我覺得。咁有次佢就話連隻碟都要換啊，佢話覺得喺度坤錢啊，以後咧就唔幫襯佢啦。咁其實迫力皮咧，無論碟剎又好，C 夾啊 V 剎又好，其實好易睇到佢仲有幾多嘅啫。一望落去，如果碟剎嘅係得翻少過0.5，即係半毫米咧，咁就要換啦。咁隻碟其實你都好清楚，好容易睇到佢剩翻幾多啦，係咪？如果薄到太唔正常先要換嘅啫。再嚟睇睇呢單啊！我去換零件，但係咧佢叫你咧換埋其他冇問題嘅嘢，仲收得好貴添。職員係態度差，仲有好多古惑仔喺鋪頭入面啊！各位小心。嗱，呢個情況咧，我就見過幾次噶啦，喺唔同嘅單車鋪嘅留言區度。咁佢發生咩事咧？就去 check 車話個後邊速器咧就壞咗，要換個新嘅。咁其實咧個客戶咧都懷疑啦，應該係冇壞嘅，只不過自己唔識先信佢嘅啫。
咁呢單咧，佢就去問佢喺邊度買啊，佢就話喺呢度買啊。咁跟住店家咧就開始喺度攻擊佢啲對手啊，話嗰間單車鋪唔得㗎啲嘢，佢哋唔係咁樣整㗎，而家整壞咗啦咁樣。好啦，跟住咧佢就好啦，雙方同意換零件啦，就換埋其他啲傳動嘅嘢啦。咁店家聲稱咧就有5年嘅保用嘅，但係張單咧就寫住2年，咁好似覺得有啲誤導咁樣喎。咁其實2年同5年保用，我覺得對我嚟講啊，我覺得就冇乜嘢嘅。得個最大問題就係件嘢冇壞，換慳嘥錢啊嘛，同埋唔環保啊嘛，係咪？咁有另外一間咧係中文嘅，喺大圍嗰間，但係嗰間咧就冇做啦。嗰單又係逼你換後邊速氣咧，結果要搞到報警嘅。咁差佬嚟到之後咧，3方面咧鬼殺咁嘈咁樣嘅，尤其是個客戶咧真係超嬲嘅嗰單。咁但係因為嗰間已經結咗業咧，個評語就揾唔翻啦。嗱呢間咧我就幫襯過嘅，咁邊間咧梗係都係唔會講噶啦。咁佢俾部車我嘅時候咧，佢話：搞掂啦，走得啦。咁我拱部車出去啦。咁結果喺商場嘅走廊咧，我就發現咧條外胎咧係有大概15厘米嘅位咧係未冚到入去個框度嘅。咁我心諗你咁樣都打得氣嘅話咧，咁我係咪會炒咧？踩嗰陣時，咁我當然唔會踩啦。我就攞翻入去問佢啦，係咪有啲呢度係咪有啲裝得唔係好啱咧？佢話：唔好意思啊，先生，我幫你冚翻條胎入去嚇，好快好快。咁啊言歸正傳啦，睇下呢個 Michael 講乜嘢啦。佢話店家嘅服務咧係好差，諗住入去睇車咧，摸一摸佢啲車都俾佢鬧嘅。3萬蚊嘅車，佢同佢講，佢話架車好貴㗎，你賠唔起啊！本來諗住咧，阿 Michael 諗住咧就睇啱就買啦，但係結果俾佢咁樣講一講咧，就冇興趣睇落去啦。佢話呢種趕客嘅態度咧，仲要睇少佢買車嘅 budget 喎，都唔知佢哋點樣做生意嘅。我一定唔會再幫襯佢嘅，貼錢買難受。你估唔估到係邊間咧？仲有啊，千祈唔好睇少任何人啊！憑一個人嘅外表衣着，有啲推紙皮阿婆幾層樓揸手啊！我就相反，我睇落去好似好有錢咁，啲人以為我好有錢嘅，但其實我窮到窿嘅。同一間嚟嘅，態度咧非常之差。啲所謂嘅師傅咧乜都唔識嘅，但係咧又覺得自己好勁、好專業咁樣噶嘛，態度不可一世啊！店員又冇耐性啊，態度差，唔怪之啲人咁中意喺淘寶買嘢啦。都係同一間嚟嘅，除非我記錯。服務態度非常之差，問下咧就已經唔耐煩啦，不斷趕客啊！我留喺店裏邊半個鐘嘅就已經見到佢趕走3種客啦。全香港咁多單車店啊，唔使幫襯佢哋啦，貼錢買難受。23個人認同。呢間係另外一間嚟嘅，規模比較細。咁就佢話咧，好似唔想做生意咁樣嘅喎，一問就一答。我想問嘢嘅時候咧，已經唔見咗個人啦，走開咗啦，好似完全唔想做生意喎。總之淘寶其實咧，網上嗰啲打字嗰啲人咧，用語音輸入咧，真係好多錯別字啊！真係睇到眼都花埋痛埋。總之淘寶好過幫襯佢啦，真係好似唔憂做咁。賣個單車咧，仲有花痕，不過就唔影響使用。都係同一間嚟嘅，呢個應該係外籍人士嚟嘅。佢話店家就唔友善啦，唔願意幫忙同埋俾意見啦，淨係掛住玩電話啦。佢話上網咧應該揾到部平啲嘅單車，但係佢嗰一刻咧就急需要一部。佢話但係咧佢就話香港咧網上購物就唔熟啊，因為有啲拼多多、淘寶嘅只係中文嚟嘅。又係同一間，又係話佢同一樣嘢。嗱，如果一個人話咧，可能係老作啦，而家成村人都咁講啊。但係我有兩睇嘅，可能店家咧嗰個老闆嘅性格咧就比較內斂嘅，佢唔係話態度惡劣，只不過可能係口才比較差啦。即係你問我咪答咯，咁樣諗唔到好多嘢啊嘛，因為佢唔識用圖像思考法啊嘛。我哋要識用圖像思考法看圖作文，用聯想咧可以係咁講嘢，好似而家咁樣。嚟一題啦。好，跟住嚟睇睇售後服務嘅問題啦。咁呢個咧乜都冇講，淨係話售後服務非常差，就冇講咩事。咁睇下下一單啦。哇！呢間佢話 really sucks 喎，sucks badly。佢話咧就你買一部車咧之後咧，佢就有問題咧，佢都唔理你嘅。佢覺得呢度好似係 hobby shop 啊，即係嗜好俱樂部啊，即係唔想做生意嘅。
淨係想搞自己鋪頭裏面啲車嘅啫，即係淨係想買車就唔整車嘅。佢話就態度唔好添。咁咧佢就話買部車之後咧，其實廠家係有提供呢個3個月之後嘅一個檢查嘅。我相信係某品牌嘅接車啦。跟住咧去問佢之後咧，就覺得好似罪犯咁樣審犯咁樣。我就問佢：喂，點解要 check 車？冇問題。佢話呢個係廠方提供嘅一個3個月之後嘅免費嘅 follow up 嘅一個保養檢查嚟嘅。跟住佢之後咧就冇理佢，話冇呢樣嘢喎，跟住就冇整到佢部車啦。呢間咧都係唔會開名啦，雖然我都好想開啊。咁就係有新手少林寺劏到一頸血嘅之稱嘅一個店鋪。佢話間店超黑冇良心，即係黑店冇良心啦。咁打完電話咧就會坐地起價啦。老闆娘咧佢問幾錢咧又唔肯講，初話幾十，最後去到鋪頭咧就話100幾。價錢貴過人，服務態度又差過人，質量又廢，全部淘寶嘢仲要賣到咁貴，即下得啦。跟住以下咧租車問題啊，就話想去租公路單車踩，老闆開波就話150蚊，好明顯海鮮價，睇落去先。佢話猶豫咗一陣之後咧，佢就話減到120蚊，佢驚你唔租啊，走去第二度租啊就減價。佢話聲稱啲車咧係最新嘅。但係我朋友架車嘅後剎咧根本唔 work 喎，搞到佢炒車添，右手同右腳都有嚴重擦傷同瘀傷，聽到都傷心喎。咁總絕對唔會推薦呢間單車鋪。本身咧路口咧就話叫價60蚊租車，但係揀好單車之後咧就話80蚊啦，有啲不老實。咁呢個我覺得兩睇嘅，即係可能有啲單車係比較靚，係真係要貴啲嘅。佢話睇埋下邊啲評論，原來係慣犯，大家唔好再幫襯。喺大圍站 A 出口叫日租40同埋50蚊，去到門口又話要加20，之後又加攬又加20。啲單車又舊又唔夠胎氣，員工喺度食煙，服務態度唔好，以後都唔去。仲話自己30年老字號。價錢啊唔老實啊，中途咧就冷住我哋，諗住啲價錢啊會優惠啲啊，點知啲車咧又舊，價錢啊由40變80，大家要小心啲啦。黑店上星期日100蚊一架車，今個星期日話120蚊一架車，海鮮價正黑店。我最中意睇呢種評語啦，簡而清。單車比較殘舊，可能佢有啲靚啲嘅收埋啊，可以問下佢嘅。嚟自 William Chang， 打英文嘅。個價錢咧次次去都唔同㗎，有時咧就70蚊、80蚊、100蚊，甚至120蚊，視乎你嘅運氣。應該 It depends on your luck， 唔係咁老實。阿鬼你都係講返中文啊！其實單車鋪嘅劣評咧嚟嚟去去都係得個幾款嘅啫。咁第一就係態度唔好啦，或者係唔想幫你整車啦。無論你部車係咪同佢買都好啊，因為你知手工嘢咧未必有肉食噶嘛，除非咁啱得咁巧佢可以說服到你換啲天價零件啦。因為你都知啦，買車一來一去快啊嘛，即係轉手一轉手就可能有賺1000幾百，個利潤大啊嘛。其實唔係淨係香港嘅，以我所知咧，全世界大部分嘅單車鋪咧嘅店主咧都係希望你唔好返嚟，除咗買車之外，或者買其他自己散買啲配件啊零件啊，就唔好煩佢。第二啦，就係維修嘅時候咧，特登 hea 整啊，駁你唔識啊，整得唔好，希望你快啲再返去揾佢咧，或者喺啲零件度加料。你睇呢個喺內膽度加條鐵枝喺度，希望篤下篤穿佢，你希望你快啲再返嚟。第三咧就係將啲囤積多年嘅舊款嘅新車，即係可能年份有5-6年啦，或者係80-90年以上嘅新車咧，就即係用一個冇減價嘅價錢賣俾你啦，博你唔識啊嘛。
第四就係啲租車問題啦，可能會俾人拉攏。呢個係咪租車？50就好平啊，好平。跟住去到咧就加個籃啊，又加啲配件啊，又加呢樣嗰樣，跟住就又話升級啊，結果埋單變咗100幾蚊㗎啦。咁當然亦都有租車嘅車輛嘅質素問題啦，我知喺度有剎車啦、傳動啦，會唔會斷線啦、腳踏會甩出嚟，好多嘢可以發生嘅，所以我都係唔中意租車嘅。仲有一樣咧，就係佢叫你係咁換零件啦，即係譬如你去諗住換條鏈啦，佢結果咧就說服你咧，就可能你換鏈要換埋飛輪啊，跟住佢個前都要換啊，跟住嗰樣又要換啊，前邊後邊都要換啊，咁說服你全套全動換咗佢嘅。咁所以咧，最好就對單車零件咧有翻咁上下知識啦，得閒咧去查下佢啊，裝下佢啊，咁上網睇下資料啊，咁就防止受騙啦。如果真係唔知道自己飛輪同埋前柄嘅狀況咧，有個説話我都幾認同嘅，即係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嘅，就係一個飛輪3條鏈啊。咁你鏈唔係話因為你覺得佢舊而換㗎嘛，係因為你擺條鏈條損耗尺去量度佢鏈條嘅損耗，然之後先換㗎嘛。又或者條鏈係俾暴雨淋濕啊，好生晒鏽啊，唔適宜踩咁先換㗎嘛。咁所以就換鏈咧就真係有必要先換啦。亦都唔係話你條鏈好多泥漿見到好舊啊就要換啦，咁條鏈係可以洗嘅。好，咁你有冇幫襯嗰啲單車鋪咧？有啲好滿意或者好唔滿意，令你印象深刻、好難忘嗰啲事件有嘅話，不妨喺度同佢分享下。你可以選擇開名或者唔開名嘅。多謝收睇，拜拜。